我太太其實喺2012年第一次病發嘅，但係喺16年復發嚇，跟住就都有一啲嘅情況啦，喺屋企啦，再一次入院嚇。其實我自己都好難去適應嘅。其實初我都唔係好想正面咧去講呢件事嘅。嗰陣時兩個女大女其實就覺得阿媽點解會咁樣，細女就好驚。我諗人嘅情緒都係需要一個宣泄嘅途徑咯。我試過係喺條街度行，究竟我係行邊個方向咧？唔係太遲。半夜2、3點喺條街度，真係嗰種滋味真係特別係譬如冬天嘅時候，真係唔係咁好受。所以嗰種無助係好難講俾人知。咁甚至係我亦都試過就話，如果我再唔揾一個援助嘅時候，我唔知道即係幾時到我入院。咁如果我入院嘅時候，就邊個照顧我太太咧？其實因為過去嚟講，我自己都係好貧乏嘅，諗住就係都唔係咁大問題嘅啫，呢啲或者係短暫性嘅啫。咁嗰段時間嚟講就話反反覆覆啦。咁另一方面，我自己亦都透過愛群就認識多咗佢個病啦。亦都認識多咗一啲所謂同路人啦。佢哋會係認同你，佢覺得你已經係做得好好啦。比較上暖心嘅説話，令到一個家屬能夠繼續支持落去，或者繼續面對翻個病人或者個康復者嘅問題咯。呢個係對我嚟講係一個幾好或者幾需要嘅嘢咯。咁樣。因為我哋相信咧，雖然社會而家即係隨住好多嘅資訊底下咧，其實對於精神健康議題嘅一啲禁忌已經逐漸減少咗，個污名化都少咗。但係作為屋企人，其實都會有好多掙扎，究竟要同咩人講啦？我想訴苦嘅時候揾邊個啦？咁所以有同路人咧係非常之重要。咁我哋透過互助小組同埋朋輩嘅服務，令到佢哋可以建立返一啲同路人嘅網絡，去攞到多啲經驗交流啦，同埋一啲情緒支援，亦都透過公眾教育嘅部分咧，令到社區認識多啲精神健康係乜嘢，同埋照顧者嘅需要係乜嘢。接受咗呢個服務之後咧，其實開始真係認識到要同康復者嗰個相處係點樣啦，亦都會更加明白自己入邊心裏邊咧唔足夠嘅地方喺邊度，或者自己心裏邊恐懼嘅地方喺邊度。你唔好覺得佢專登有個病搞到你好煩，唔係呢樣嘢，其實佢自己都唔想，佢自己都好有嗰個困難。呢樣嘢就令到我明白到咩叫同理心啦。以前其實冇乜嘅，我自己係咁，但係反而呢件事就令到多啲喺對方嘅角度去諗呢件事。即係看似好少嘅事，都足以令到個家庭好翻天覆地。咁所以我哋講緊嘅衝突處理，亦都唔淨止係個家屬同埋個復原人士，我哋都包含嚟揾我哋嘅家屬同埋其他家庭成員嘅中間嘅一啲衝突。咁我哋都希望係用一個即係循序漸進，同埋係一個平和啲嘅方法去處理到一啲我哋嘅意見分歧。